喂，文西，喂，阿祖，都係呢個啱咪啊！即係啱啱我先叫緊佢話，喂，今次搞啲新意思咁咧，跟住點知佢出嚟又係講呢個，咁好啦，唔得啊，太自然啦，我想話。咁好啦啊，咁啊點啊？今次有啲咩嘅？今次其實都唔係，其實我有好多嘢積埋想講嘅，咁但係因為基於時間關係，所以今次要逐啲抽嚟講啊，唔可以一次講晒 drama 咁啦。因為咁咪錄多幾集咯。咁啊係，好啦，咁唔好嘥時間，仲係講咗 drama 先啦，咁我哋。好啊。一諗到要講嗰套，好嗱，你介紹先。嗰套正嘅係嘛？好啦，咁我哋第一出就係講當時咩都，所以講埋中文。嚇？男子迷路係。所以一人講個 pairing 啊嘛。好啦，咁樣你講第一個先啦。因為話睇呢首列表，你要讓我講啊。係啊，你講先。OK。你講先啦，好煩啊你。我要你認先得噶嘛。我就係特登唔認。OK 嗱，即係呢個 pairing 咧就係話睇到 X Tachibana 嘅。即係畑野渡and Tachibana Shinnosuke，right？嗯。OK。咁下一個係鈴木達久。哎呀，我直頭唔記得咗有呢個 pairing 添。shit 咩？好咩啊？係繼續啦。OK，第二個 pairing 就係我Tatsun and Kaji-kun。跟住就係眼鏡Yasuto Hiroki，X 個 Hirofumi。我知嘛興，跟住最後好啦，最尾嗰個係大作Kishio Daisuke，X 呢個Oriyumi Kosuke。OK，咁啊，其實我都好華嘅4個 pairing 咯，主要每個都係有H先。咩啊？唔可以咁講。嗱，我哋講翻第一個先啦，唔好講其他啦。OK， 好啊，講第一個先啦。Tachibana 同埋Wataru啊，係冇H先㗎。即係冇正式嘅H線，雖然都好算係正式嘅H線咯，不過都好H下。係好H，咁係講點解係講佢兩個係 friend 嚟嘅，咁即係好 friend 㗎啦。但係Tachibana咧其實就一路都中意Wataru嘅，咁啊即係佢一路都有同Wataru講咁，但係Wataru梗係佢唔理佢啦，因為佢正常嘅，咁所以佢又即係有識女朋友啊成啦，咁但係係啦，即係成日都同女朋友即係散啊或者咩時候，佢就會走去揾Tachibana，即係同佢講話好慘啊咁樣，跟住Tachibana又要聽佢講喎，但係咧又要即係佢又即係一邊又開心咁樣啦，一邊又要安慰佢咁樣啦，咁但係咧總之就係咁，佢就成日都即係同佢講話好中意佢咁啦，跟住嗰一次某個事件，佢哋無啦啦嘅好似係，即係喺佢屋企無啦啦㗎，喺佢屋企瞓咁啊Wataru，跟住之後無啦啦Tachibana係咪攬住佢啊？係啊，我記得好似，因為都聽咗好耐下噶咯。係，即係冇得攬住佢，跟住之後喺度話，唔係佢問佢可唔可以攬住佢咁樣，跟住話好 OK 啦，即係有佢，跟住就開始點解會有佢嘅話時話嚇？冇咁，我諗佢因為即係佢又咁因為佢明知佢真係中意佢噶嘛，係咪先？好慘好食得，我覺得呢樣嘢其實。我諗佢係覺得其實即係就算唔可以。即係唔諗住同佢一齊，但係即係少少要求都有佢咁咯，我諗。係咯。咁啊。繼續。唔好太 detail 啊嘛，你。咁H線即係冇正式嘅H線嘅，不過咧都好正嘅，尤其是阿Tachibana嘅演技就實在太正啦。好正真係唔好講笑，好正。有一度佢搞下，突然間即係喊咁啦，咁啊超好正，超悶呢件，唔好講笑。但真係好正佢，超好，唔得除咗正字我冇嘢講，超正喺度成段成分鐘就喺度講超正超好，唔係聽完之後，哎呀又中意佢多咗啦咁樣咯，係勁係呢套好廿八，呢套真係好正，我唔好講笑。但係即係因為佢好短，所以我哋唔可以講太多，因為佢每一個 pairing 都好短咧。係，咁我又講唔到太多咁樣啦。咁講下一個 pairing 先啊。OK， 講下個 pairing。好咁講啊，講邊個講Tatsun同Kaji-kun？講啦。咁
所以又講故事大綱。故事大綱其實好簡單嘅，就係塔戰同卡住權本身係一 pair 嚟嘅，即係一對情侶嚟嘅。咁然後咧就卡住權覺得自己好似成日俾塔戰控制住咁樣啦，咁就想同佢散，自己做細咩，因為佢係 Uke 嚟噶嘛，咁佢係想自己做細咩，揾個 Uke 即係可以有多啲 control 咁嘅感覺啦。咁然後咧，點知到最尾發現自己中意嘅始終都係塔戰咯，即係始終都係俾佢食住咁樣咯。所以其實個古仔就好簡單嘅，但係咧喺呢度入邊嘅塔戰我好中意咯。你想唔使？唔係，我唔係好記得。哦，係，佢有啲好意思噶嘛。係啊，同埋因為佢入邊把聲係好，即係點講咧，好 you 咁樣咯，即係會覺得可能我都係 in control 嘅，即係我知道呢件事會咁樣，我知道佢會翻嚟我身邊咁樣咧，好 in control 咧。但係我記得中意。但我記得佢哋呢 pair 好似係直頭即係冇乜，即係 kiss 先過嚟。我唔係好記得。不過應該係冇乜特別有真係正式嘅 edit， 就算係都應該係好短嘅，我記得。好似係冇嘅，直頭覺得。雖然我真係好似冇喎，我覺得好似即係好似。但我覺得好似或者係尾佢 fade out 咁樣咯。不過呢個古仔都 OK 嘅，我都幾中意其實。係咯，咁啊，下一個咯喎。到你講。Angen X Hirofumi 咯。哇！呢個真係〜哇！呢個真係點講？pairing 本身好正，呢個 pairing 本身已經勁㗎啦。跟住之後，其實佢呢個 pairing 咧，我覺得係最冇古仔嘅。係啊，係冇古仔嘅，即係純粹係字咯。即係得一個 track 嘅啫，因為跟住 Angen 係咁樣 bartender 咁嘅人啊，即係佢 owner 嘅。係啊，bar 咁啦。即係佢係一個基 bar 嘅 owner 嚟咯。跟住即係Hirofumi咪即係成日去咁樣上客嚟咯，上客咁樣啦。跟住佢就係一個唔知 stylist 咁嘅人嚟嘅話佢。咁樣即係唔知點解翻嚟嘅，總言之唔知點解兩個人咧就有路嘅，搞上咗係啊，咁啊即係差唔多一開始冇幾耐咁就 X 先咁嘅，但係個 X 先係正到爆嘅，係正到爆嘅，因為 Hirofumi 實在太傻啦，因為佢講佢係法國人，講喺法國翻嚟噶嘛，係咪？咁所以咧佢 H 嘅時候咧會講法文嘅。係索到爆，好正！法文正唔正呢樣嘢咧？我從來冇諗過嘅。雖然即係大家好多人都講話法文正咁啦，但我從來都冇特別。其實我想話好 ironic 嘅，因為你話法文正，但係因為佢係出自一個日本嘅聲優把口嗰度。咁我都唔即係我真係聽法國人嘅，我唔知會唔會覺得佢好正嘅喎。咁啊係。咁但係總言之 Hirofumi 把口講出嚟嘅法文就超索。好正，超正！我諗係。尤其佢其中一套咁耐以嚟最索嘅支線嚟講咧，我諗係啩，同埋咧，因為我覺得係同佢本身個角色有關，因為佢角色係好點講咧，好隨便嗰種人嚟噶嘛，所以佢係唔係喎？但係你聽唔到，即係佢支線之後嗰度咧，有度喺度係喺度喊嗰度，超可愛。唔係，我係中意佢點講咧？佢食住啱嘅入邊，唔係即係佢之先入邊嗰陣時把聲咧，有少少妖嘅感覺咧，我好中意。哇，唔得，好正！跟住咁我直頭係聽完之後又中意多幾層咁啦。我諗佢一跳幾級咁啦。聽完之後唔係，我不嬲都係好高嘅喎。但係即係總言之。超成日諗住咁咯，總言之。係咯，唔係因為我記得我以前特登聽佢嘅走去聽 Toriumi 咯，因為我記得有一出係Toriumi 寫咩，跟住佢嘅噶嘛，因為本身我係好唔想聽嘅，但係我諗可能我仲你應該仲未聽，因為講佢做 solo，所以我唔知有冇聽過。好似可能有聽過 actually。Oh really？但係咁你而家 Hirofumi 好似多咗 drama 好正，我覺得。係啊，佢呢期係咪等錢使啊？我想知。唔知咧，但係我總言之點都好啦，就真係太多謝啦。但係真係咁佢，因為我覺得佢又可以，因為即係佢好似你話學你話齋咧，好妖咁樣啦把聲，但係佢又唔可以好可愛喎。所以話係我突然間發現到一樣嘢。咩啊？喂，我哋下一出都係講緊佢咯，我想話。係唔緊要啊，佢呢期多。咁啊係。好啦，咁到最尾嗰個 pairing 就
如果淨係佢哋單獨咧，我諗我係唔會聽嘅。我覺得呢個 pairing 係 Daisaku and Toriumi 啊嘛。咁點講咧？Toriumi 喺呢度，我真係覺得佢做得好好。其實，即係我用好客觀嘅角度嚟睇啊，因為我本身個人就好唔中意佢，又唔中意佢把聲。但係佢喺呢度就做得好好咯，我覺得。因為我諗係同佢做 Okama 有關。因為我本身對即係做 Okama 嘅聲優好有 bias 嘅，我知道。即係好多我都中意，上次做Shangri-La 嗰次我又好中意嗰個。但我諗係有關係，即係我哋平時唔中意 Toriumi 把聲啊嘛。咁但係到即係佢做 Okama 嘅時候，咁佢唔係嗰啲懶靚懶型嗰啲聲咧。或者係。咁啊，所以係咯。係啊，同埋佢好似感覺上做得好放咯，我覺得佢做 Okama，所以我覺得佢做得幾好。同埋通常覺得呢Okama角色都有比較睇多啲發揮嘅。咁啊係，同埋咧，我發現係聽完 Okama 角色之後咧，你對嗰個人嘅會冇咁反感咯。即係 at least 咁佢話好彩，咁但係唔係喎？我諗我一聽翻佢正常嗰啲咧，就又會反感翻噶嘛。係又舐嘢咁咯。係咯，我都有啲咁嘅感覺，但希望佢遲啲做多啲 Okama 角色。咁你繼續講埋另外個，你講埋咩先得㗎？好似喺度講Toriumi。好咁就係講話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係講Daisaku機緣巧合之下咧，就識到 Toriumi 嘅。但係佢識佢嗰陣時咧，就係佢日頭翻工好正常男人樣嗰陣時嘅 Toriumi 嚟嘅。咁後尾俾佢發現到原來佢係 Okama 嚟嘅，咁咪一路黐住佢，想跟佢學嘢啦，想跟佢即係睇住佢點樣溝仔啊，跟住自己又走去學下咁啦，所以就一路跟住佢，後尾同佢好 friend 嘅。咁阿 Toriumi 嗰種佢係嗰種 Okama 係好照顧人嗰啲人嚟咧，所以佢又成日都會俾Daisaku佢喺佢嗰度瞓啊，成日好睇住佢啊，又擔心佢俾男人呃啊咁樣啦。咁但係佢係 partly 係因為佢 Daisaku 個角色講係即係好似好純咁樣噶嘛，好純情啊嗰啲角色嚟噶嘛，即係好細路咁樣噶嘛。係咯。咁跟住後尾就搞到Daisaku 中意咗佢嘅，跟住好似又講得 detail 咧，就係即係總之都係大團圓咁啦。不如評論佢個 edge 先啦，咁樣。edge 先唔得，完全唔得，完全好搞 get feel 咯，我覺得係。係啊，同埋即係我估唔到咧，我以為佢哋因為佢呢 pair 應該係搞 get 噶嘛，咁既然Tatsumi 同埋Kaji-kun 嗰度咧都唔係即係冇直頭嘅 edge 先喎，我諗住佢哋唔會有啦，但點知我又估錯喎。係啊，佢哋真係有嘅咯。唔得，我純粹覺得搞 get 咯，嗰段係。我唔可以用搞 gag 嚟形容咯，但係即係我會話唔得咯，唔得咯，仲要係啦，唔得咯。如果我佢係 Angen 嘅話，咁我會好啲咯。Angen 嘅Okama你意思？Angen 有做過 Okama，你唔記得咩？你冇玩好似。但係你唔覺得咧呢套碟咧，即係4套咧，即係4個 pairing 咧，都係4個 pairing 入邊咧，係淨係得一個係零舍搶眼咁。即係雖然我中意華泰利亞，好擺明係塔斯巴拿搶眼啲嘛，嗰個角色。係啊。啲咩啫？冇啊！我哋繼續點？嗱，跟住之後 Hirofumi 就係擺明 Hirofumi 嗰個索啲啦，跟住 Tatsumi 嗰個擺明 Tatsumi 索啲啦。跟住Toriumi又擺明去Okama佢啦，係啦。咁所以即係擺明係得一個係特別正咁咯。都唔可以咁講嘅，譬如話好似話 Angen 都 OK 正，不等我覺得係因為點講特別搶眼嗰啲，可能因為係個角色問題啦，同埋你講緊4個之中有3個係 care 嚟嘅。咁當然卡士權你就唔會覺得佢搶眼啦 ，right？ 咁一定係 Tatsumi 㗎，兼且 Tatsumi 嗰度我都好中意佢把聲數嘅。討厭卡士權嘅黐線。我知啊。因為我玩咗嘅算啦，唔好講住。我知啊。係咯，咁但係4套都係4個 pair 覺得相當高分下㗎。同埋咧，我拜到個原作咧，個原作啲畫工好唔知做乜嘢，所以我寧願聽 drama。好怪嘅。
咁但係係咯，仲有樣嘢中意啊呢個 genre 就係佢即係佢4個 pairing 噶嘛，但係即係啲角色即係有多少關聯咁樣。同埋佢哋啲角色好有個性咯，我覺得，所以我都幾中意。係啦。同埋咧，我突然間想補充下咧，係因為佢你記唔記得喺 Watcha 同埋 Tachibana 入邊咧，咪有個女仔角色嘅？哦係啊，嗰個先係喺度聽住嘛。係咯，超妹咯，即係超無嘅咁樣。唔係我窒咗，即係冇意講3次嘅。唔係，但佢太正啦，佢南媽 BL 啊佢，好太正啦。好，俾分先啦。咁我會俾9分 for everything。我都係會，即係我保留嗰1分就係即係唔係完美嘅，唔可以叫10分，但係9分。因為我諗緊，如果佢即係每個 track 都有一個好 decent 嘅支線嘅話，咁我就會覺得可以俾到10分。你擺明係嬲佢 Tatsun 嗰段舞啫，擺明你 Tatsun 同你卡士權一對咁樣，但係又冇得俾你聽。我無可奉告啊！得啦，下套啦。好啦，下套係咩？話緊媽媽 Kids。好啦，又係 Hirofumi 嘅，跟住又係 Daisaku。Daisaku 係咪？想話係啊，我話你做咩揀呢套㗎？唔係我諗住呢套我同你都聽過啊嘛。係 anyways，不過呢套好，其實可以咧 compare Nojima Hiro 喺單時咩都，同埋佢呢一出嗰陣時有啲咩唔同咯，因為佢個分別都好大嚇。即係單時咩都咧，佢分明係妖夾索嘅，話緊媽媽 Kitchen 分明係可愛嘅，超可愛。anyways，我覺得阿 Daisaku 個角色咧好鬼啱佢做。係我都講啊，好鬼啱佢做，即係佢平時嗰啲咩搞笑角色咁啊。同埋我中意係因為咧你知佢平時咧通常咪用 shorter 聲嘅做 BL 嗰陣時，我中意佢呢度做成咩係啱啱好，即係佢又唔會話太沉，即係唔會太過，但係啱啱好係比平時低少少嘅聲，我覺得幾好。同埋咧佢嗰個角色咧，佢個角色有啲嘢就係佢平時佢即係佢諗嘢嘅時候，成日都喺度即係好誇咁樣諗嘢啦，跟住好即係點話好唔知點咁啦。咁但係佢一到即係佢上咩嘅時候咧，又好點話好正經，又唔係好正經，即係點講應該，即係會懶係冇嘢啊，好正常啊，繼續啦咁樣嘅感覺。但佢自己個腦度咧就分明喺度 panic 緊㗎啦，咁樣。同埋妄想緊都有時會。係咯，咁但係好可愛啊，其實。跟住阿Hirofumi又去咗 gap 咁，即係佢有陣時佢平時好隨便咁樣，好冇乜嘢咁，但係一嬲起上嚟咧就勁惡咁啊。係啦，同埋有時會自己亂諗嘢咯。邊個啊 Hirofumi 咯。嗰個角色好可愛嘅，因為我記得佢有一次有個先係話即係佢兩個同床瞓啦，跟住瞓醒嗰陣時佢見到有個 condom 喺個我問，跟住喺度諗緊死啦係咪搞咗啊？點解我唔記得嘅？咁跟住嗰個太可愛啦，繼續啦。跟住佢想走去 check 到底邊個係 care 啊嘛，咁因為佢 feel 到自己又唔同啦。係啊，跟住佢死啦，會唔會係 Daisaku 做咗 care？咁諗住嚟走去搲佢個窿嚟睇。你講得好核突，你講得核突啦！但係咁係咁啊嘛，你搞到停唔到笑一陣間。係，好可愛。嗰個真係好可愛，同埋咧，你會聽到佢啲台詞都會勁喺度腦內 panic 咁樣咧，好得意咯。我發覺咧，我哋係冇講過古仔係講乜，但我又發覺嗰個古仔冇乜嘢好講咁。古仔其實好簡單咯，就係話 Daisaku 有一個本身已經係基嘅人，咁咧佢就機緣又唔係機緣，工作關係係啦，識咗 Hirofumi 嘅，咁跟住就後尾順理成章地中意埋佢嘅，但係佢又驚佢會知道咗之後會討厭佢啊嘛，咁咪想盡辦法嚟掩飾佢係基呢樣嘢啦。點知原來後尾都俾 Hirofumi 發現咗佢係基嘅，但係原來 Hirofumi 自己本身都有個 tendency 係，即係佢可以接受係基男仔咯，同埋佢以前細個係對男仔有反應噶嘛，咁佢就試下同佢一齊咯。
咁我覺得後尾就佢又想變成情人咯。即係佢個角色，佢又意外地主動喎，但係佢主動嘅時候又要好怕醜咁喎，跟住係好可愛，但係係好愛。同頭先單絲咩咯嗰度嘅 Hirofumi 實在太唔同啦。因為我中意係因為咧，頭一兩個 track 嗰陣時都唔係好覺，又係去到後尾第三四個 track 嗰陣時，佢成日咧會自己喺個腦度講嘢咧，嗰陣時嘅 Hirofumi 太可愛啦。佢轉咗 narration 啊嘛，轉咗 narration。係啊，轉真係好可愛嗰陣時。咁但係咧就冇真係嘅黐線喎。冇啊，係係因為 Ella 佢本來好慘嘅，你記唔記得佢有一段咧就話阿 Hirofumi 立定心意話H 啦，咁啊特登走去訂咗房噶嘛，喺酒店。係啊，我聽到叫住飲醉，我本來喺度諗緊，嚟啦，好正好正咁。點知係啦，點知原來後尾都搞唔成嘅，勁猛啊大佬！唉，算啦。唉，但係如果係第二集啊嘛，因為佢哋未搞可以拍第二集隨時。但係你要睇下漫畫原作有冇咯。咁啊，唔知我都唔知。唉，我都冇睇喎原作，所以我就未知咯。係啊，但係俾分啦。佢係差在冇真係嘅支線嘅，但係佢都幾好笑啊嗰個。因為 Hirofumi 又 cute，咁我都會俾睇先故事俾8分到咯，我諗。跟住支線，我故事冇佢俾得咁多咯。冇咁多啊？我諗我大概7.5左右啦。因為佢實在係冇乜故事可言咯，純粹係因為啲人物好可愛咯。係咯，俾大部分嘅分都係人物咯。咁支線冇啦，支線5嫌唔多。差唔多啊。因為我俾個5係俾阿 Hirofumi 嘅 Fela 嘅時候嘅，咁都係好正嘅。但係真係因為呢隻碟好在，就算佢就算係冇 H 先，我都係會依然推薦人哋去聽咯。因為唔得，真係好可愛佢啦，覺得。係冇錯，我好奇真係聽得過就算。兼且佢唔係 exactly 係清水啊嘛，佢都係有少少嘢發生噶嘛，所以都 OK 嘅其實。咁但係兩出比起，我會建議聽單絲美咯先咯。嗰出 L 啲嘛，因為係冇錯，係 L 好多，係Hirofumi發問題就，得啦，唔好再講啦。係你再講落去又會發神經，又發神經，係。咁啊，係啦，咁今日就係講住兩出先啦。好啦 drama 嚟講就到此為止先啦。喂，不如飲水先啊，好嘅。好啦，轉頭再 OK， 再見。翻嚟啦，好啊。好，咁講完 drama，而家講咩好啊？講我哋之前睇嗰啲 event 咯。聖誕睇埋嗰堆 event 啊。係啊。好啦，咁講邊套先啊？咁你話咯。講 Tokyo Encounter 先咁樣。OK，咁你開始先。我唔知有冇好多人睇過啦，but like 有睇過，即係點講？識佢哋兩個嘅人都應該會睇過嘅，我諗係Sugita Nakamura。咁即係中意佢哋兩個其中一個嘅人都會知佢兩個其實本身有路噶嘛。咁唔知可能因為佢哋官方就用佢哋呢個 pairing 添 shit 嚟做賣點啦。係啦，因為你唔記得佢官方之前唔俾佢咩噶嘛？係啊，即係又唔知事務所唔俾佢點咁樣噶嘛。跟住而家係啊，跟住而家發現咦唔得喎，咁樣賺到錢喎，所以就搞個咁樣嘅節目。因為佢喺 ATX 度播噶嘛，真係要俾錢嘅啦。係咯，即係睇。咁係啦，係俾錢睇佢打機，我想話。係俾錢睇佢打機，成個節目就係睇你喺度打機。係啊，但係咧呢個節目都可以啊，幾好笑嘅其實。因為幾好笑，可能因為兩個關係啊。
一嚟啦，二嚟係因為咧，佢哋成日會講埋啲 neta，淨係即係佢哋兩個先明咁樣咧，即係譬如話阿達卡梅達講完啲嘢，跟住 Sugita 望一望佢，跟住喺度笑咁樣咧，我亦會覺得好搞笑。對望嘅時候，係啊，擺得明佢兩個係有路嘅咯，我想。有啊 Sugita 嘅絕招，佢啲眼望咩啊？佢嗰啲眼望啊？唔係啊，邊啲絕招？佢嗰個 Tokugawa 記唔記得啊？哦，煙都開始，係啊，好激動啊！你寫得係正。不過我咁樣講都唔切人，有興趣去睇下佢做乜啦。係啊，真係好唔知做咩咯。其實佢成個單卷面，因為佢係淨係影佢兩個打機，跟住講埋啲無聊嘢咁樣啦。同埋，但係個點解要睇就係因為你會睇到佢哋平時係點樣講嘢咯。佢哋兩個，因為佢哋兩個好自然嘅講嘢。同埋咧，我唔知即係其他親有冇睇 Sugita 其他嗰啲 event 啦。但係咧，佢喺 Nakamura 面前係特別自然噶嘛，講嘢同埋動作。但係佢成日都講埋啲 mon 得下自己嘅，因為去到。係啊，但係咧，唔係佢好中意講 Simone 得啊嘛。唔係嗰啲啊，即係佢對 Nakayu 啲愛嗰啲。哦，係啊，睇下自己。係啊。跟住我記得有一度佢個 episode 係話，佢係近排做咗啲乜嘢，同邊個去玩啊嘛。咁跟住阿 Sugita 諗咗好耐Nakamura，跟住度一路停咗諗唔到，跟住同 Nakamura 玩，跟住 Nakamura 又係係喎，好似淨係同 Sugita 玩啫咁樣，即係佢哋兩個基本上真係冇可能冇大家唔掂，我想話佢哋其中一個 say 於嗰啲 auto pairing 嘅，真係好鬼正。咁嗰成個 show 就可以講嚟睇嚟打機，即係佢哋同埋玩埋啲快 game 咯，唔知玩嗰啲 mini game 同 game 有關嘅都係。係咯，即係估下嘢啊咁樣，但係同 game 有關。係啊，同埋做下 Indola 巴士。Indola 巴士係啊。咁我哋咁我哋記唔記得我哋喺度狂笑啊 Sugita 整嗰陣時 Sugita 真係好可愛。我下次嘅 Evan 我，即係已經係 record 咗，你唔好 cut 咗佢喎，記得。唔係 cut，佢係可愛啊。咩啊？咁佢姓好啦。咁啊，佢哋係請 guest 啊。Kaji-kun。我哋講親啲嘢咧，都有關佢事啊嘛。嚇！我冇所謂啊。講親都有你嗰個嘅。嚇？唔係啊。咁你繼續講下。冇啊，咪又係請埋佢一齊打機啫嘛，其實都係。不過我知點解會請佢咯，因為佢係點講咧？咁多個畫卡車之中，同佢算係玩得比較埋嘅一個啊嘛。因為有一次喺佢個 blog 嗰度，唔係喺Kaji-kun個 blog 嗰度睇到話佢啦、Yukian 啦、Sugita 啦，同埋嗰個光頭佬叫咩名？咩啊？我點記即係喺阿姨爹爹嗰度成日出嗰個，我成日都未睇阿姨爹爹 ，anyway， 成日出嗰個，成日出嗰個光頭佬啊！我唔記得佢點。佢係啲咩 staff？即係唔係即係佢咩角色？唔知我就係知道同 Sugita 好熟咯。But 係啦。Kajita 好似我唔記得係咪 ？But 要再覆下呢樣嘢。But 係啦，跟住聽聞話佢哋4個一齊去旅行噶嘛，去嗰啲唔知乜嘢一日遊咁樣咧。所以我諗佢哋都幾好感情嚇，但係擺到明咧，即係 even 佢哋請個Kaji-kun咧，佢哋擺到明佢哋講埋啲嘢咧，都係好淨係佢哋兩個先知咁樣咯。咁跟住Kaji-kun佢唔知發生咩事咁樣望住佢哋咯。我諗Kaji-kun冇去咁和他先為。係啊，呢樣真啦。同埋咧，我諗佢哋講埋啲 neta 好多係淨係佢哋兩個先知嘅。即係好似 inside joke 咁樣咧，即係佢淨係佢哋兩個先知道發生咩事咁樣咧。跟住我哋最變態，我哋雖然又唔明佢哋講乜咁咧，但係見到佢哋兩喺度講埋啲淨係佢哋兩個明嗰啲嘢，喺度狂笑咁。梗係啦，冇嘢噶嘛。但係真係好笑嘅。係，所以我諗中意佢哋兩個嘅人咧，都應該係去睇下嘅。因為你會發現到好多好冇嘢嘅地方。純粹冇嘢，佢哋兩個都幾好。係。都幾好笑，係咁下一個講咩？講哎呀，我啱啱畫完你先頭先，喂，我發現嚇Yuna
唔係我發現咧，好似集集都有你講齊嘅。慳啲啦，有話他呢個地方都有你卡住權啊，肯定。冇啊，你仲要你又多個人喎，你知他字又係你嘅，係啊係咪，先？咁啊你又多個人喎，咁咪真係一定有你嗰個咯。係啦，繼續講啦，唔好笑住啦。挑啲啦，嗯，咁呢只就係佢哋個 DVD Top 10啊嘛，係買佢隻 DJ CD 送噶嘛，好似嗯係啊，係咯，咁就都 OK 好笑嘅。佢嗰個節目即係講佢哋兩個即係一齊去 Nagano，即係話他嘅節卡。係啊，即係佢自己鄉下，我想話俾，即係唔係佢本身屋企喺Nagano。咁佢即係佢哋巡遊呢個嘅咩啊？Onegai Sensei 嘅，唔係 Onegai Teacher。Onegai Teacher 係 Onegai Teacher 嘅嗰啲即係點啊？嗰啲地點啊？即係點講？佢係Onegai Teacher，佢畫嘅即係譬如話學校啊、背景啊，其實係用 Nagano 幾個地方嚟做原案嘅。所以咧，佢哋就特登走去嗰邊朝聖，咁順便想走去重現翻呢個點講咧？呢個仙啊，或者即係重現翻個男主角嘅感覺啊，咁樣咯。係啊，我都冇睇過，所以我都唔知係乜。係啊，所以咧，佢哋咧少咗啲共鳴咯，我覺得。係，所以佢哋咪勁咗嚟睇啊嘛。但我又唔係好想睇，感覺好想睇。不過話時話唔得啦，話他呢個好 off 啊，去旅行。係啊，去頭喂，踢打師個頭好 off 啊！我唔記得啊，係，係，因為嗰陣時用電攣咗嘛，好似聽聞唔係又唔係聽聞嘅，我睇個相最近剪咗頭髮，好咗啲。係即係剪翻短啊！佢之前即係佢，你知佢咪又攣又長，唔知想點咁樣嘅個頭，佢而家係剪短翻同埋直咗。我遲啲 send 幅相俾你睇，你就明。咁係我感覺係變翻佢以前嗰個碌，吉眼嗰個碌喎，啲音。咁又唔吉眼嘅而家。哦，OK，都 OK 嘅。係啊，咁啊，跟住之後佢哋又去咗 Nagano Anime 嗰度，即係做1日做，一日店長聽咗咁樣啦。咁啊勁，但係都唔知點解冇人嚟咯，what the hell？唔係，我諗係其實你 off shot 嗰陣時有好多人嚟嘅，不過真係你喺鏡頭面前影住，咁佢哋就唔咩？係啊，就可以即係唔可以咁樣咁特登咁走去理，好似阻住人哋拍嘢咁樣咧。如果我嘅話，應該會企喺側邊睇到佢 off shot 嗰陣時，就即刻衝埋去咯。係咯。咁啊，但係所以我睇到，跟住阿提拉斯又幾搞笑，真係唔錯，真係好餓他，我發覺佢係幾搞笑佢。唔係，我覺得最搞笑係因為佢去到後尾咪有包唔係一包一盒 KO 饅頭嘅。係啊，我勁覺得係。咁然後佢唔知係啊，佢拆咗出嚟之後咧，又好小心咁樣拆，譬如整爛張紙咁樣咧，跟住交咗張出邊張包裝紙俾我 staff， 同佢講話我會攞翻屋企嘅，咁樣。跟住後尾開個盒嗰陣時，仲有多張卡噶嘛，咁佢即係其中一個白色嗰啲卡咁樣啦，咁佢就即刻袋埋，又係啊，呢樣我都會攞埋翻屋企嘅咁樣。跟住話睇你去 school 啦，而家炒開你兩個。係佢係一個，係一個，係我話佢兩個可能不過唔係，應該係一個先啱。唔係我知你中意提拉斯咁係咩？哇，我覺得佢搞笑咯。你阿哥中意提拉斯？我哥佢係咁講咯。幾好，好單詞。佢唔認㗎，冇點講。算吧啦，已經公咗係咪咩？Anyways， 2D Love 真係幾好睇。佢出咗第二隻啦，不過我仲未可以 download 到。你快啲搞掂我，快啲睇，咁又快啲。我就算 download 到，我哋幾時有時間睇先，係咪先？揾日星期五或者星期六咁樣睇咯，或者。咪所以嗱咁啊，不過我都想快啲睇。今次好似調翻轉喎，去 visit 啊提拉斯馬屋企咯。即係 Ishikawa Ken 啦。係啊，跟住提拉斯馬做聽 show 咁樣邊有？哎呀，咦我想睇喎又。你梗係想睇啦，就算唔係啊，都係想睇㗎啦。不過我未聽過，我未聽 2D Love 咯話是話。我都未啊！我而家我聽過 so far 我唔係聽過好多 radio， 我就係聽過我都唔係聽。Koguchi 正啊！係啊，
跟住仲有咩？聽過 DGS 啦， DGS 我唔知做乜。唔係 DGS 成個即係點解一定要聽？係因為你要聽佢哋兩個啊嘛，要聽 Onodi 同埋 Hiroshi 啊嘛，同埋要聽 Hiroshi 點樣笑 Onodi 啊嘛。冇咁我諗都差唔多係一樣嘅。套除咗 Koguchi 係真係笑 content 之外，套都係為咗聽人嘅。2D Love 都係為咗聽華太同 Terashima 啫。係啊，但係真係我好少會就係為咗 Satoshi 同 Tachibana 嘅啫。唔係㗎，學到嘢㗎 Kunitori 你應該聽㗎。因為依樣嘛。咩啊？你聽唔係因為依樣嘛？唔係啊，我係為咗學嘢嘅。咩時候聽佢兩個咩？哎呀，好可愛㗎，你真係應該聽下咯。Cell Division 咧，佢係一個節目啊，定係真係？佢原先係節目嚟㗎嘛？原先係節目，但係好似喺網上好難揾到 download 咯。好似有啲，不過我都冇聽過。係咯。我就，但我諗係，不過因為係講，即係 Tatsun 成日喺度 S 啊，或他都咁啊。講起 Tatsun 咧，你知佢平時咁 S 咧，其實佢係俾人 S 過嘅。係咩？你邊個先？Suwabe。咁 Suwabe 一定啦，啤神。喂，咁我想知媽嘅啫。你聽咩嘅時候見過先？係咩？你聽咩時候聽過佢俾人 S？佢俾阿 Suwabe S 先？點講咧？我唔記得咗佢全名，我聽月言咯。但係即多咩乜叉研究乜叉，唔記得個名啊。咁我自己 post 翻上個 blog 度啊。咁我想知佢俾人佢 M 嘅感覺係如何咧？好可愛，因為佢係擺得明係唔憤氣嘅，但係又你知即係Suwabe媽係前輩嚟噶嘛，咁佢一定要聽佢講嘢咧，即係會即係佢會叫佢做埋啲好白痴嘅，譬如話叫佢着住件咩都服。好似你話過俾我聽。係啦，咁然後或者會叫佢食埋啲好無謂嘅嘢啊，或者好難食嘅咁樣，咁你會聽到佢好唔即係你會覺得佢好唔憤氣，所以一定就轉嫁喺呢個華他身上之後，Cell Division。maybe 佢到佢監去食埋啲唔知乜咁樣，真係就好可愛啊！唔係我好中意佢兩個互動嘅，一個好 S 一個好 M 咁樣幾好。你係講緊 Cell Division？ 係啊。哦，係啦。我覺得 Suwabe 都係做 Koguchi 啲。佢冇可能做 M。我想象唔到 Suwabe 做 M。我都想象唔到，係咯，唔得，唔可以。唔得啊！想象唔到。二坑㗎。係啊。但係 Koguchi 好笑。喂，講下 event 做咩講咗 radio 講 radio 嘅，點解我哋？真係係啦，講翻呢個 2D Love Volume 2，睇下幾時睇埋咧就可以講埋呢個。就可以又再講多次個 report 啦。係啦。咁樣，不過 2D Love 咁即係又係中意佢其中一個嘅人都應該去睇下啦，同埋中意 Onegai Teacher 嘅人都應該去睇下咯。因為佢會 show 晒啲場景出嚟咧，咁我諗有睇過嘅人會覺得，好熟面口喎呢個景啊，嗰個學校好熟面口喎咁樣咯。所以中意呢3樣嘢嘅人都可以去睇下啊，同埋咧佢有影Watcha 屋企噶嘛。啊係啊。哎呀，係咪好無嘅你？咩啊？別呢？係哦。唔係影唔影佢屋企唔係好關事啫係嘛？係佢反應可愛啫。係睇。我記得佢影佢個Seiyu Award 嗰陣時好搞笑。係啊，佢勁踢咧啊！唔好講啦。Move on，let's move on。好啦。不如又飲啖水先啦，好在。好啦好。OK 好啦。OK 係。轉頭再翻嚟啦。轉頭再見。喂，我哋生呢成日都唔記得咗講翻個 po 啊，Matome 之前嗰3個 po 啊。我哋講緊個投票啊嘛。啊。好啊。嗰三個，哇，已經隔咗好
好耐嘅3個。首先講翻我3個係乜嘢嚟先啦，費事第一個混淆啊！第一個好耐之前嘅事，我已經覺得係。第一個係咩？第一個係着衫嗰個。係啊，係啊。係咯，咁首先講翻第一個係死啊！第一個係乜鬼啊？即係你講第一個鋪嘅 resort 啊？係啊，係咯。即係第一位係咩嘛？浴卡塔啊，浴衣和服。唔係，首先講翻第一個係關於啲乜嘢你先啦？頭先咪講咗咩唔係？就咁講着衫啊，着衫啊，知㗎啦，即係着即係唔同衫係 H 先嘅時候，係啊 H 嘅時候着咩衫係會最冇嘅，係啦。咁首先咧，第一位大比數拋離所有其他服裝嘅咧就係浴衣，即係浴衣或者和服。跟住第二位係西裝。第三位咧就係有兩個都係打平手嘅，一個係制服，另外一個係全裸嘅，就係咁咯。跟住第二個咧，跟住第二個係講 H 嘅地方啊嘛嚇，場所就第一位係浴室，又係大比數拋離晒所有其他地方嘅。跟住第二就係細咩屋企，第三咧就圖書館，係啦。咁到最新嗰個咧，最新嗰個哇，勁啊呢個！快啲講，快啲講個字，係體位。你最中意嗰樣嘢？因為我最中意啊！我哋講，好，咪快講啊 resort。咁咧，首先第一位咧，今次分得好平均嘅，就係我諗好多人大家都有唔同嘅喜好，所以就分得太平均啦。不過第一位。咩啊？爭一票啊嘛，第一二位。係啊，真係爭一票就係同第一同第二。係咯。就第一位咧就係點講？對面座位就係個細咩坐喺度，跟住個月 K 坐喺細咩身上，但係就面對面嗰隻嘅。正啊！嗰個就第一位。即係又唔係咯 Joy，但係就係啦，坐喺度收。係啦。跟住第二位咧就係拍牆，就係月 K 拍牆，跟住對住細咩。跟住成咩就撐起月嘅隻腳，哈哈！哇，我比較 specific 喎你。我中意呢個多啲，因為我唔係因為我中意一多啲喎。個 description 我寫噶嘛，第二嗰個係啊，分明你擺晒自己啲 column 入去啦。唔係唔緊要，最多有141個人同意咯，我想話。緊要嗰一票多咗嗰一票，可能分分鐘就係我嘅。你自己有冇搞錯？我冇投我講啫。OK， 好，我仲以為你出千添。OK，anyways，第三位就係普通正常位咯。攻上手下，冇錯。一受上攻下正有冇嘢？算啦。好。睇下你邊種月 K， 我覺得如果殺所月 K，梗係受上攻下好啲啦。但係如果係普通嗰隻嘅話，始終都係所以咪好啲嘅。所以咪殺所月 K 索啲咯。幾 economy 你唔好喺度點咁加人哋。哎呀 ，OK，喂，咁等下先，但係我將第一位咧，所有第三個嘅第一位咧，首先將所有3個嘅第一位加埋一齊咧，就係最理想嘅 H 嘅先啊。H。咁首先就係要喺浴室入面着住浴卡達。我呢個啱喎，浴室唔係 OK 嘅。嗱，跟住咧主要係對面座位啊嘛，咁即係坐喺個浴缸度。我啱晒，點解係咁嘅？黐線啱晒，我仲諗住咧，我本來諗住咧，可能咧出嚟啲9唔搭8，咁點知咁啱嘅搞錯。呢個係好正嘅，呢個先一定會。呢個先非常之正。仲要係咧頭髮滴水嗰啲咧，真係唔錯嘅係嘛？係依家你講頭髮滴水，我突然間就會諗到 long dress 咩啦 ？long dress 咩好啊？我中意啊。係咯，跟住好多巴頭髮滴水。係啦。跟住尖膠，我覺得條係攣攣地頭髮會係，因為攣地嘅頭髮滴水。攣地定月 K 攣地？不過唔係啊，其實既然係咁啊，兩個都係攣嘅。點樣講？咁因為佢即係我啲頭髮啊，神經嚇啊！正啊！呢個覺得係，我反而覺得係直髮啦。成咩比月 K 頭髮稍為長少少，跟住月 K 係滴水滴得勁啲嘅，唔知點解。但係咧就會係唔係嗰啲好細路嘅月 K 咯，係比較月 K 滴得勁，因為佢坐喺上面。
佢要做，佢要喐啊嘛。水好冇水好啊個浴缸，啊？有水好冇水好啊個浴缸。我有水啦，冇水嗰個白痴嘅好似。啊咁又係，咁又係，啦即係純好似為咗係喺沖涼房入邊係咯一剪啊。係咯。咁有水好啲嘅都係。咁但係點啊？成日着住套衫落水啫嘛。如果你諗下着住個白色嘅浴巾得，跟住落水，我覺得唔出奇喎。正喎，透喎。係啊，透㗎。哦，即係可能咧係嗰個 situation 係夾硬俾佢成咩講入去，所以着住套衫咁樣兩個都。或者係咯咁樣 OK 啊，我真係覺得幾好。希望有人寫，算啦。係咯，有人寫嘅話咧，應該有人寫有冇？唔係講翻俾我哋聽，我可以去睇。有冇親肯寫？用呢個 pose 嚟做個完全係俾咗一個好多人都一定會中意嘅資訊俾。一定有 market 啊呢個。咗俾佢。一定有 market 呢個寫出嚟。係咁，而家試下啦，三個第二位擺埋一齊啦，會變成點啊？就係首先係喺Sam 屋企着住西裝啊，跟住係拍場。喂，點解又咁正常嘅？好似喺邊位見過呢啲？係咯，呢個好正常，搞出又咁正常。我諗實有啲咧明冇可能發生嘅事添，點解又咁正常添？即係喺靠牆浴室咁啊，咪都得喎。靠牆浴喺咩露台靠牆咁啊，絕對唔得噶嘛，因為露台靠唔到牆噶嘛。係，我喺車度靠牆。係咯。但係唔係可能因為車係比較偏門啲，我諗。偏門正啊！跟住個 scenario 主要係咧個 Sam 係啱啱放工嘅，跟住係掹一掹條胎咁嗰啲咧。咦？你有冇特登講啫？係啊，搞錯你特登講。好，咁講下第三個睇下會變成點？你講。唔得咯，第三個。哇！我睇下先，睇得睇先。哇！得。呢個。你講嘅不可能事件終於發生咗，我想話。嗱，首先講第三，你有兩個選擇嘅嘛，係咪？第三可以係喺圖書館着住制服，係有兩個供上授下 OK 啊，我覺得。但係咧，唔好唔記得仲有全裸呢樣嘢。係咯，點解圖書館啲公共地方嗰度全裸，跟住供上授？哇！真係唔得，唔得，呢個唔得。但係制服嗰個點啊？點無啦啦係嘅嚇？唔知咩制服㗎嘛？係咪當學生制服嘅啫？如果係咁嘅話，但係有但係學生制服有佢自己嘅學生服嘅選擇。係咯，咁又唔得。係咯，軍服咯似我諗。着軍服喺圖書館都唔知咩嚟，其實我都唔知啲人 vote 嘅時候係 vote 咩㗎，諗住制服。就根據自己嘅想像再去投票咯，我諗。係咯，應該係。咁唔知大家自己諗。但係不過係第三位係冇咁可能會發生嘅，第一同第二咧拼埋一齊係可以變成一個好正嘅之先嘅。係啊，正啦，直頭。你想象下，有兩個喺圖書館全裸。哇，唔得！我可能唔係，可能咩嘅喂，即係 close 咗。但係我覺得全裸唔得喺圖書館。咁啊係，都唔會咁仲夠冇咧咁樣。嚇？污糟啊！公共地方。地下。喂，公共地方唔得啦。喂，唔好咁現實啦，你想象得。成日都俾你話下點解？係咯。真係唔好太妄想，唔係妄想同現實係要分開噶嘛，唔可以想象得唔現實噶嘛。哇！我覺得呢個第一位三個第一位好啱我，好我 economy 嘅呢個 setting。我諗好多人都係咁諗咯。太正啦！唉，真係唔錯，如果真係有親肯寫嘅話，我好開心。或者寫第二，不過第二好正常真係好正常。第二，我真係硬係覺得好似喺邊度見過，應該喺好多漫畫已經出現過嘅呢個情節。頭先應該撈亂，如果靠牆係唔可以着浴卡塔咯，我覺得點遞啫隻腳，棘住咯，係咯。得嘅，咁可以整到好鬆啊嘛，淨係得條腰帶綁住，但係其實已經係鬆晒咁樣咯，都得嘅，所以其實係。但係一定唔喺圖書館，無啦啦着住去浴卡塔。唔得圖書館咧，因為太
太 specific 咧，好即係點講咧，好 limit 咯啲嘢，即係淨係可以係着某一種衫喺圖書館出現，或者直接着嚟便服咁樣咯。但圖書館呢度三個體位淨係得靠牆可以啦，對面即係坐喺度可以嘅，都有可能嘅。但係圖書館呢個真係好難，我覺得好怪啦。覺得如果真係有一個書館都話唔算大比數拋離咯，同第四位其實都唔係爭太遠咯。同第四位係廚房咯，其實。廚房？係啊。廚房着，睇下先第四位。着瑜伽拖都係唔得嘅，我想話。點解？好奇怪咧！喺屋企着瑜伽拖。酒店得唔得？酒店有廚房嘅咩？冇，旅館冇廚房咯。咁啊，唔知啊。咁西裝。哇，都唔錯啊！真係。即係好啲。入點解就跟住鬆咗條呔，跟住諗住煮嘢食嗰陣時就煮咗個 cam 啊！但係唔知點解你咁樣講西裝廚房嘅話咧，我會聯想啲我丫知會 care 嘅情況，唔知點解。我 OK 嘅喎。OK。我 OK 嘅。我本來諗住將3個大兜亂蝦會點，但係都 OK 嘅喎，其實3個撈亂都，即係個衫。嗱，我話俾你聽，喺浴室咧係所有體位。睇下先，3樣都 OK 啊！正常位對面坐或者靠牆3樣都 OK。不過靠牆我驚佢會跣咯，講真。浴室、浴室啊，肯定跣啦。咁係咯，即係所以就會逼係坐喺度比較安全啲，我都覺得。但係跟住着3種衫都 OK 嘅，浴室比較 make sense 啲。其實我本來我想話咧，西裝點解咁多人中意，咁多人揀？其實我又唔係特別，但我想咁講，但我又中意呔喎。係咯，所以我又中意呔喎，又想。我諗咧，如果俾我 option 係坐 key 嘅，會唔會一定揀嗰個？係喎，點解我哋唔擺？係因為冇人。但係唔得，你明知我啲坐 key 好驚踢噶嘛，限死一個人噶嘛。好啦，我哋繼續講其他嘢啦。好衰，唔係，我想話咧，如果西裝嘅話咧 ，reborn 咁咪正咯。哇，好啊，好啊 ，reborn 咁咪正咯，10年後，哇，正。係。咁講完我呢個鋪，我喺今次嗰個投票先啦。咁就係講係好啦。咁咧就係另外嗰個投票咧，就係講話，即係今次呢個投票啦，就係講有咩寫咩同佢嘅關係，有咩特別關係，你會覺得係好冇咧嘅。咁都係同你嘅答案我已經知道啦。都係嘅，都係照舊啦，揀3個嘅。我嘅答案咧，下一集再講。係啦，咁就係講都係照舊揀3個啦。咁咧嗱，第一個就師生啦，都好熱門嘅呢個已經係。跟住第二就係兄弟啦。可以兄 X 弟或者弟 X 兄都 OK 嘅，我弟 X 兄好 OK。繼續。係繼續啦。跟住咧就係醫生同病人啦。好似人哋嗰啲鹹片會有嘅嘢，不過 anyway 少啲咯，都有嘅。係咯，醫生唔知點解硬係咧，我覺得係要戴眼鏡嘅，不過睇得太多。Next。第4就係前輩同後輩啦。即係譬如話返學嘅前輩後輩啊，或者返工嘅前輩。但係你係咪指返學多咧？我本來諗係諗。我係指返學多，但係返工都可以㗎嘛，係咪？不過都係會自行想像啦。咁然後就第5就青梅竹馬啦，一齊大嗰啲啦。跟住第6就係呢個純粹真係因為睇咗食卡先會咁樣諗嘅，係編輯同作家啦，俾面佢特登要擺嘅咯，係啊，即係唔係？但係佢嗰個係編輯同漫畫家嘛。如果編輯同作家嘅話，又有少少唔同㗎嘛。咁編輯同漫畫都得㗎，即係你總言之呢個意思就係編輯同 sensei 咁，係咯 sensei 係啊。跟住第7就係上司下屬，呢個我諗都好熱門下，好似感覺上。第8就同班同學啦。咁第9咧就。我個人會好冇啦，即
就係敵對嘅關係啦，即係叫啦啦，係啦，Shizuo 同 Izaya 咁樣。跟住第10就係拍檔咁樣咯，即係譬如話工作上嘅拍檔啊，或者唔知喎其他，即係或者係工作有時有啲唔同部門一齊做嘢啊，或者或者兩間公司咁樣咯嗰啲咯，或者一齊做一個 project 咁做拍檔咁啦，或者譬如話好似警匪片咁樣嘅，係咯，好似 Reload 咁 ，Reload 正，係咯。咁樣嘅拍檔都 OK 嘅，係。咁第11就係我諗好多親都會好中意嘅，就係 Sushi 同埋主人咯。咦？會唔會呢個遠遠拋離其他咧？你覺得？我感覺上好似會咯，因為你唔好唔記得佢嗰個 Sushi 有幾紅。但我唔會揀呢個人。我個人，等我睇下先，等我睇翻我 list 咁我個人未。得你唔好講住，唔好揭曉你個答案住。係咯，好啦，咁我已經知道個答案。我淨係知道我第一啫，係咪？係啊，淨係知道第一咯，係。係咯。咁我哋就拭目以待。其實呢個可唔可以咧都加埋落去咧？都好黃，唔係都可以好黃道下。即係譬如話唔得喎，算啦。咩啫？你諗咩？自己有自己講，加咩啫？唔係啊，我諗緊佢嘅關係可以加埋落去我哋頭先講嗰幾樣嘢嗰度咯。哦，咁睇下唔知啊，睇下啲 result 先啦。橫掂嗰3個大家都知啊，都係搭落去啫。係咯，睇下佢出咗嚟會係點樣咯。哦，係啦，咁係啦。因為譬如話啲咩醫生同病人咁會喺沖涼房，最多唔係喺，我都唔知啊，算啦。唔好理佢住，都係我 result 出咗嚟先算啦。如果係咁嘅話，係咯。今日到此為止住先啦。係啊。睇埋個另外嗰個投票個 result 會係點，我哋再嚟決定可唔可以擺埋落去呢個最理想嘅 edge 先嗰度。如果 work 嘅話，我會覺得好開心。如果啱我口味，我咪擺咯。啱我口味我咪擺咯，唔啱咪唔擺咯。睇下點啊，睇下點。乜咁㗎？因為興趣知我都，如果擺埋一齊會點？係咯，唔係我好想知，因為我自己已經心目中有第一位㗎嘛，我好想知其他人嘅第一位會係乜嘢咯，所以我自己本身對呢樣嘢都會有興趣。我都仲未知我會揀咩，係我諗先，我都要諗先。係咯，你冇我咁，你嗰個太明顯啦。係咯，我估你會揀敵對。你揀敵對，我都唔知，我都唔知我自己會揀咩。你嗰個揀敵對。係我估你會揀。下集先話你知。下集等到 result 出咗嚟再講啦。咁好啦。好啦，咁今日到此為止住先啦。好啦，拜拜。好啦，拜拜。